好啦，咁之後咧第7條題目啦，咁佢就話咧而家就 Y 同 Z 咧就兩個都係 atomic number 咧 not larger than 20，即係1至20啦，仲要係 in the same group 嘅。咁佢就兩個嘅compound 啦 aqueous 嘅 solution react 咧，咁重點就係出到一個 Z 嘅 sulfate，OK 唔溶喺水嘅。嗱，坦白講啊，頭有隻 element 唔溶喺水嘅 sulfate 咧，其實得一隻嘅啫，而且就必定係 calcium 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 Z 係 calcium 咧，其實 Z 係可以同到凍水 react 嘅喎，咁所以換言之，第一句説話咧就即刻拜拜㗎啦。OK，咁跟住如果Z 係 calcium，咁即係其實佢係排20嘅。咁所以 Y 咧就必定係排1至19是第一個，咁所以 Y 嘅 numbers 個 set 咧係正確嘅，所以答案咧就係 B for boy。OK， 咁我睇埋 C 咗先啦。佢話 sulfate 同 nitrate 都係 spectator ion， 咁啊唔係喎，我哋話個 sulfate 今次係本來係 aqueous 嘅，我唔寫啦，就可以就變咗一個唔溶喺水嘅 sulfate，咁其實佢係參與咗個 reaction， 咁所以 C 咧係錯誤的。最後 D 啦，佢話 redox reaction 咧就 involve， 咁呢個冇啦，絕對冇啦。OK，咁呢個上個堂都知點解㗎啦。所以答案就係所以打考察係，咁即係 B for boy 先係答案啦。